咗，係山泉水，唔係自來水啊！前面就係廣東省最長嘅隧道——彩虹嶺隧道，而我哋嘅水源頭就喺鶴山森林保護區裏邊啦。咦？唔俾汽車入嘅？呢個唔係鶴山華仔部烈火戰車？哇！叔部車又冇咪標，又冇時速表，乜都冇晒標嘅。乜嘢都冇㗎啦。森林保護區係禁止閒雜人員同埋車輛進入，即使有我哋取水點喺裏邊都好，都係需要登記同報備先可以入去嘅。嗱，山腳下游嘅水都係清澈見底嘅。喺山腳到水源要步行10公里，果然係原始森林啊！啲草成個人咁高，咪住，成個人咁高，大鑊咯！早啲着條長褲過嚟。屌！阿華仔，等等我啊！而家行山啦，唔係飛車啊！出門口冇睇黃歷啦今日。我終於到山頂啦！咪住，水源頭唔應該喺山腳咩？點落去啊？呢條唔係傳說中嘅神仙索？夠時啊，落去啊！連爬帶滾落到嚟，終於見到我哋廠嘅引水管啦！前面就係其中一個取水口。呢條管總長12公里，如果行家就知道啦，全人手拉管要幾錢？我就唔喺度晒命啦嚇！各位新老客戶，睇下我哋啲水收唔收貨啦！我睇下咗邊個話我哋賣自來水，每一個月我哋都會定期清理入水口嘅濾網，盡我哋嘅能力將最好嘅山泉水帶俾大家。